從朝早8點幾寫到12點，陪得你咧，亦都真係好心嘅。每一日好多 fans 喺度排住要求我寫祝福俾佢啦。呢個猜下先，10串10米，睇到啦。你真係好似呢隻豬咁啊！你乜都掂，乜都掂。公菜中咗啊！哇！呢個福住人人都知啊，諗下5福導演5福。香炒、喂，豐盛、富貴、善終。呢隻咧就係漢衣大帝嘅天下第一福，呢個咧就代表隻主住啦，呢隻就多住啦。最關鍵咧，呢隻天住咧係唔買口嘅，所以咧我哋嘅姜口咧冇限大。呢個咧係壽住，所以多住多福多壽咁樣嘅。每一日中午視頻咧，我都會抽時間喺我哋超飛大肚咧，為大家要寫春聯嘅。每一日大概咧就9點鐘開始，去到11點鐘就係截止啦。一路寫到1月25號，只要關注羅樓故事以及喺評論區知道邊睇住或者係寫咗祝福語就 OK 噶啦。